過氣天氣女郎黃婉曼呢就擔任一個音樂活動嘅主持啊，但係大家留心佢個樣啊，下巴尖咗，個鼻梁直咗。查實你係咪整個容變個臉嚟啊？我啲 friend 話太尖啦，我都唔想太尖，我有好落力，我好落力咁瘦面咯。我落力瘦面㗎，因為我塊面本身好長頸好肥㗎嘛，跟住鼻就冇啊，鼻因為我有問過醫生，我話我個鼻會唔會唔夠高咧？醫生話唔會啊，你而家好突出，而家好高啦。個鼻好高咩？咁個鼻太高啊！突然間鼻係化妝師嘅功勞，鼻啊真係化妝師嘅功勞。醫生話個鼻唔需要高。點講？冇，醫生話唔需要啊，所以我都好榮幸咁樣。但係你塊面係真係尖得離奇，去到一個令人難以想像嘅地步啊！到底你係用咩美容瘦面方法？係咪有啲咩秘方㗎？我以前咧大學塊面好肥㗎嘛，但係要推好耐㗎，由大學推幾耐？由大學年代我已經每個星期去推2次啦。用辣椒推面啦，跟住我自己每日朝早夜晚都會推半個鐘頭啦，跟住咧仲有啲瘦面機咧，一得閒就去做瘦面機，一得閒就去做瘦面機咯，即係總之真係要好勤力咯。